Hello，今次咧就係講呢個陶瓷娃娃，佢係用唔使50蚊就買翻嚟啦。咁睇下佢個做工先。今次條片咧係會教大家點樣去落妝嘅。睇下佢後邊咧係用熱熔膠就咁黐合啦，係打唔開。而前邊咧都本身有個珍珠都跌咗嘅，咁就係熱熔膠黐啦。咁就睇埋佢隻腳，除咗個膠袋，係啦，你見到佢嘅腳咧嘅顏色係有走邊嘅。咁你會見到佢腳仔同手仔咧會係肉色，而個身咧就係白色，好似個蛋咁樣。咁就件衫嘅做工咧就一般般啦，都比較差啲。不過佢50蚊嚟講咧都可接受嘅。雖然我最後改完都會幫佢整過件衫。咁見到後邊背脊咧，其實用手大力搣開佢已經可以拆開嘅。咁首先我哋拆開隻公仔先開始改裝啦。咁佢係一個基本5關節嘅陶瓷娃娃啦。咁佢裏邊都係穿橡筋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用鉸剪剪開佢先。咁全身有2條橡筋嘅，剪開2個部位就可以拆開噶啦。咁手仔啦、腳仔啦，其實幾十蚊嚟講咧，佢做工已經唔差嘅，個身體都有佢嘅形狀。不過咧就有少少崩咗。咁好啦。咁到個頭髮同埋個帽咧，佢係將個頭髮咧圍邊就咁樣用熱熔膠黐咗上去個頭度。咁個帽同個頭咧就要拆翻開分離啦。咁可以用啲道具去幫手嘅。我呢度咧就用戒刀咧戒開少少條邊。咁戒開咗少少條邊之後咧，就方便容易啲扯出嚟啦。然之後就用暴力，其實大力掹咧就會可以掹到出嚟嘅。係啦，咁拆咗個頭出嚟，咁你見到仲有少少熱熔膠質咧，就黐咗喺呢度。咁我哋就搣佢出嚟啦。咁剩翻啲膠質咧，我就用火機燒一燒佢，咁啊用啲嘢抹一抹走佢啦。咁因為咧用戒刀咧戒過條邊，咁因為佢係陶瓷娃娃啦，咁所以唔怕用火燒，不過就睇熱。咁你見到呢一度咧就係有污漬嘅。啲污漬係點嚟嘅咧？就係用戒刀戒邊嘅時候咧，金屬擦到陶瓷咧就會花咗嘅。咁我哋用神奇可棉抹一抹佢就得噶啦。咁然之後再準備落妝嘅材料啦，有棉花棒。咁呢度咧用啲最平嘅棉花棒。準備咗張化妝棉，但係其實我冇用到嘅。咁就一個兜啦。同埋用嘅 Fina 啦，咁準備好之後就可以開始抹妝。咁落妝咧最緊要就係多啲 Fina。其實一開始咧要多啲 Fina 去浸一浸佢先嘅。我諗咧其實係可以用多啲 Fina，揾個保鮮紙醃住佢，可能都係可以。不過我呢度又咁少嘢就唔搞咁多啦。就咁直接用棉花棒抹。咁你見佢其實咧抹咗一陣咧，2下就已經開始甩色。咁冇乜竅門嘅，其實用啲心機咧就可以抹晒所有部位。咁啊，唯獨是咧眼眶嗰啲邊位同埋嘴唇嘅邊位咧係容易殘留嘅。咁你見佢抹抹下咧，其實瞳孔嘅藍色咧已經消失，剩翻咧係眼珠嘅黑色部位同埋眼線嘅位咧係比較頑固一啲。咁呢度我哋都係要加大量嘅 Fina 去浸住佢，咁就會容易啲抹嘅。咁呢個步驟都係不斷重複啦。呢度開始咧可以抹埋個胭脂，就可以轉細嘅棉花棒去再抹重點嘅位置。
你見呢度咧已經差唔多抹晒啦，咁剩翻最少嘅部位咧就會用細棉花棒，都係點 thinner 去抹，用啲力大力捽，咁其實好快就消失噶啦。咁眼同嘴都一樣啦。咁就抹晒成個妝啦。咁下次條片咧會教大家點樣化妝。